我嗰陣時，我話你聽，就算我要去，就算我出軌啊，我都唔會揾嗰啲咁噶啦，老細，你諗下係咪？好彩你做過仲聽得明，你都唔知幾醒，你啊真係老油條。你以為啊？嗰啲司機佬咧就專溝嗰啲蛇妹個，我同你講，專溝用呢個東東去專溝個。你以為啊？有跟過車嗰啲人就知道，你以為咯？真㗎，以前喺車站個個都係咁個，係我先咁戇居嘅啫喎。係啊，係我先咁戇居。我唔係話我係，只不過我係對嗰啲冇興趣。啊，你哋鍾意點搞就點整就點整。佢係想拉攏我。啊，同佢去分呢個東東，你知嘛？但係咧，佢就要揮個鹹豬手過來。如果你同我講，我冇問題嘅喎。啊，如果你好聲好氣同我講，哎呀，點樣嗬，點樣分成個，得㗎，冇問題㗎。你出個鹹豬手，我又唔中意嘅咯。係啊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嗰陣時20零歲，有乜可能話再揾一個50幾歲㗎？唉，佢見到我，佢嗰陣時見到我啊，佢都已經乜嘢啦，眼反反啦。嗰個班表嗰度啊，我同佢個名唔會黐埋一齊個，你知嘛？以前我係幫佢頂班嘛，幫我朋友頂班㗎。以前嗰啲車站嗰啲啊，佢係咁㗎。排班㗎嘛，啊邊個靚女同邊個司機啊寫一個班㗎，邊個早班邊個夜班邊個中班咁㗎嘛，係咪先？跟過車嗰啲人咪知道咯。你係咪鹹濕鬼啊？阿261係咪啊？冇關啊靚唔靚仔事㗎，你知嘛？95後。唔係話關久唔久，唔係話關靚唔靚仔事，係我唔中意嗰啲就唔中意，就係咁啦。就算不知啊，你梗係不知啦，你都冇跟過車，你梗係不知啦。你以為啊？我自己係，你又真係順過啊，順過嗰隻狗乸係咪啊？應該都係㗎咯，係都唔知幾順添。吉祥叔係咪啊？你啊，我以前真嘅喎，我以前我都好細膽嘅喎，冇係話好似而家咁細膽嘅，冇係話而家咁大膽㗎。你以為講嘢啊？個個初嗰陣時都大膽，都係細膽，慢慢咁樣，佢就會變得大膽啦。收檔啦，收工啦！一陣間我喺直播間嗰度上車仔。今日唔開檔，我開咗工返嚟啦，咩點數啦？10點半啦，閪仔啊，曬死人咯！我8點幾我收工啊，收工返嚟直播咯。多謝晒心心，係啊，幫我着個燈牌做數據先得㗎，係咪先？啊，承你貴言嚇，努力爭取早日發達。係努力爭取，唉咩叻唔叻女啊？叻女就唔使擺攤啦，老細係咪啦？啊上車仔賣百潔布，你係咪要百潔布啊？啊係咪先？阿鄧老闆，我今朝早我出咗去要不要禮物？咁肯定要㗎，你又真係啊！唔要嗰個就按㗎咯。你係咪要上車啊？啊261有冇？有啊，有個真係有個，真係有個。你要邊隻先？你老實同我講喎。你個班鹹濕鬼啊！啊，多謝晒肥傑啊！你想要報就要咩嘢東東啊？有，我幫你上。係啊，
嗱，等我上啲堅嘢俾你先。我要努力啊！我同你講，我要努力啊！你知唔知我個目標就係做唔到有錢人個仔女，我要做有錢人個祖先啊！你知嘛？廣西老表係咪啊？鄧老闆係做唔到。